好啦。唔好嘈啦，瞓多一陣就起啦。仲唔換衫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而家換啦。好想打機啊！自己咪轉房啦。不如一齊打籃球啦！嚟啦，打啦，嚟啦，好啦，小明，做咩睇我咁唔開心嘅？都唔知點解近排冇咩心機，連機都唔想打。喂，我最近呢玩緊隻手環運動 game 啊，有沉浸式體驗，比我哋平時玩開嗰啲更加好玩㗎。咁犀利？咩 game 用手環啊？嗱，我呢就有多個手環啦，借俾你返屋企試下啦。你 download 隻 game 之後就玩得㗎啦。係咪真㗎？唉，好無聊啊！我係虛擬小精靈露比，我嘅任務就係同你一齊做運動，建立健康生活習慣。吓？又係 game 嚟嘅？我唔想做運動，淨係想打機喎。咁啊，你就繼續打機啦。既然你咁中意打機，等我叫埋你啲同學出嚟一齊打。吓？限時尋寶？完成任務啦 ，high five！ 媽媽，我返嚟啦。你啲 game 又真係幾好玩喎。梗係啦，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哋跟住我咁樣做運動，就可以打怪獸噶啦，加油！你哋做得好好。Hello，今日有咩玩呢？好簡單，邊行邊玩，咁就達標噶啦。係咪真㗎？今日放假，帶你去踩單車。吓？你有冇事啊？我出去帶護膝咋。冇事，咁就繼續一齊玩啦。好啊。今日想做運動，又嚟落雨，係咪唔想俾我做啊？你今日想玩啲咩啊？出面天氣咁差，點樣做啊？喺屋企都可以喐下噶嘛。Let's go！一齊踢波啦！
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嘅指引咧，5至17歲嘅兒童同埋青少年咧，應該喺1星期之內咧，平均每日累積至少60分鐘中等至劇烈強度嘅體適能活動，有助改善身心嘅健康。我希望學校可以積極參與教育局舉辦嘅 MVPA 60獎勵計劃，鼓勵學生建立恆常運動嘅習慣。